開到朝頭早6點嘅宵夜真係太正啦！就係呢間許願樹啦，開咗超級多年，我好多年前已經有食佢噶啦。佢嘅嘢食種類都算比較多，同埋價錢都唔會太貴。某一啲海鮮嗰啲你要可能同佢預訂。依家仲有呢個放題添，同埋佢有2隻貓店長超可愛，呢一隻就成日周街行嘅。絲堪佢比較熟，不過都好鮮甜。海蜇就正常發揮都 OK 嘅。豬頸肉都幾抵食，鵝肝就渣啲，不過多春魚都 OK。另外嗰個羊肉串都幾有羊味嘅，不過我覺得就唔需要話嗌到好辣，因為佢微辣已經夠辣噶啦。鱔有少少腥，牛柳粒就唔會再嗌，因為好腍同埋唔知食乜。聖子同扇貝比較好，蝦就差啲。墨魚丸燒到面有啲脆，幾好食。雞扒同豬扒都好野味，尖椒就撞手神，有啲好辣。豬大腸太乾啦，燒得。整體其實呢一間嘢真係 OK 嘅，